今日咧係呢個2月22號啦，星期日啦。咁呢個車咧就即係要試一試車俾啲客睇睇啦。咁個遙控啦，咁呢嚿電池咧舊嗰嚿咧幾廿年嘅啦，細細粒嘅四四方方嘅，容量好細嘅，就當然用唔到啦。幾廿年電池，呢嚿電池其實新嘅，4.8伏嚇，咁啊包埋喺呢個機嗰度噶啦。呢嚿電池都幾廿蚊嘅，咁咧就而家就試車啦。呢個左啦右啦，因為呢個佢轉向係靠個差速嘅啫。咁呢個油門啦，揼油啦收油啦，咁一路咁樣落啦。滑翔機其實依家滑翔機嚟嘅。咁嚿電池咧就因為係新嘅啦，大咗少少，你要夾硬入去嘅。因為入邊其實有啲位嘅，你可以有塊板咧，呢塊咩板仔你拆咗佢咯，入去。或者直情咧你係都到入去，就唔好閂嗰個玻璃窗啦，有個玻璃窗蓋喺度又唔好閂嘅。或者乾脆咧，我咧又將嚿電池咧攞個橡筋咧就外掛式掛咗個機套嗰度咧，仲呢個真係實際咁啊容量幾大咧，可以飛到成4個字左右嘅。如果呢嚿大電或者更大啲更長時間啦，因為佢嗰個機翼好嗰個浮升力好厲害嘅，即係個承重力好厲害嘅。就唔需要話即係嚿電池一定要好細嘅。好啦，咁即係試車完畢啦，再第一次啦，咁係咁啦，唔該。